威风水教室，咁同大家讲一讲十二星座易运程咯。咁首先我哋从白羊座开始，点啊？因为白羊座喺我哋星座嚟讲系个上升点啦，咁所以我由白羊座开始啦。咁今年白羊座，即系2021年喺白羊座嚟讲咧，个心情会比较冲动，而呢种冲动系嚟自于呢种双赢嘅压力造成，而从而喺你工作之中会产生一个好抗衡嘅力量啊。咁当问题发生时候，你会响选择急于逃避，或者有可能系回避问题嘅情况。咁而呢个问题通常咧嚟自于喺你工作上司或者外来压力，令到你个整个人嘅心情会变得阴沉不定，从而可能会希望借助宗教或者玄学得到一个避风港，但系要小心误入邪教啊呢一点。咁喺财运方面咧，2021年咧会出现大起大落情况，亦都会同时出现一种不同嘅收入来源。咁喺呢一方面嚟讲，对本身有做开兼职会比较好啲，因为会做出呢个兼职会比正职收入会更加高少少，从而你可能会有一个将兼职转正职嘅可能性嘅心态。咁除咗收入多之外咧，今年嘅物质欲都多咗，即系你可能会多想买嘢啊咁样啦。咁或者旅行走动性都比较高啲，咁无论系咪工作关系都好啦，咁嘥啲钱嚟买嘢奖励自己系冇问题嘅，咁但系千祈唔好过分追求，如果唔系就财来财，即系点咩叫过分追求呢？咁即系譬如话 ，OK， 你买完呢个又再买第二个，咁呢啲要小心啦，要衡量翻你自己荷包做唔做到。咁啊，跟住个健康咯，嗱，健康今年要注意一下脾气嘅问题，因为工作压力造成咗你想逃避责任嘅倾向之外咧，亦都会间接性做。令到你帶動肝火啊，咁容易同人爭論啦，咁由於同人爭論爭得多咯，咁你咪喉嚨會差咯，咁你肝火又凍，咁你咪皮膚咪變差咯，所以亦都會造成啊，亦都因為你過分購物啦，會造成一個腳部或者關節問題，咁你 online shopping 又可能未必會打，不過你出街買就可能會啦，咁所以今年就最好少用動肝火，咁同埋嗱建議啊。今年嘅話就多啲飲蜜糖水或者用雞骨草嚟護一護喉啊，護一護肝，因為肝火盛就无鬼啦，伤身啊嘛。咁啊，至于事业方面啊，咁头先讲咗啦，今年嘅事业上会比较压力大啲啊。咁亦都系嚟住你同事或者上司嗰种外界，外界系咩咧？即系可能啲客户俾你一个无形压力，可能要你做一个 project 你要做 final job 几次咁，可能觉得哎呀好麻烦，压力又大咗，工又催你呢样嗰样。咁亦都因为呢个压力大嘅时候，亦都做咗你系成就你嗰个哎呀我唔好想翻工咁心态啦。咁所以对上班族，但系对上班族影响唔大，就因为。始终你都有份公司喺度，你可能做得差，别人差都未至于炒得你。但系如果你对跑业绩嗰啲啊，即系咩叫业绩呢？我譬如讲咧，系你要做 sales 嗰啲，可能你会做 sales 嗰啲啊，或者可能做保险业嗰啲零售靠接触多啲客嘅时候，因为如果你有客先有单嗰啲咧，咁呢样嘢就会直接会影响到你财运啦。所以呢个大家可能要小心啲事业上方面。咁嗱，喺其他方面，今年工作上会识到新人、新同事或者有贵人相助。嗱，雖然好似幾好啊，但係由於個貴人力量不足，凡事只能做到一半，所以稍微注意，亦都要注意一下可能會捲入咗不必要嘅女性或者兄弟姊妹糾紛，因為今年嘅兄弟宮其實就唔係好靚噶啦。咁總結嚟講咧，今年白羊千祈唔可以因為一時衝動逃避呢個問題，要退一步諗諗個問題根源喺邊先。嗱，同埋記住啊，買嘢唔好太過分，如果唔係咧，成年就為咗月。还卡就系做有无无谓啦，同埋有宗教信仰系好，但系亦都要清楚你自己所信嘅宗教个来源，要清楚个底色。如果唔系就代入边个宗教骗财骗色啦。大家其实上网睇新闻睇多什么咩嗰啲双收骗财啲啊，有可能噶嘛啊。同埋啦，由于因为之前讲性格上系因为双赢要造成心情唔好啦，咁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打一大个白水晶嚟整净化你个心灵啦。咁跟住我哋，譬如落到去，梗系讲啦，呢个金牛座啦。金牛座今年就有双破嘅情况，喺生活上面就会有啲变化。咁变呢个变化导致你个人会可能有少少迷失自我，或者可能变得更加固执。咁通常呢个问题咧就嚟自于你自身嘅啫，冇乜嘢嘅。咁从而希望借助外界得到别人对你自己嘅肯定同认可，所以呢样嘢可能要多花苦功啦。咁喺财运商方面咧，今年财运有啲。比较辛苦嘅劳力财，一分耕耘就一分收获，咁亦都系因为世间财正财关系咧，所以用钱嘅时候更加要三思啦。咁今年会有劫财嘅情况出现，咁劫财就好似一江春水向东流，覆水难收，即系你去咗就翻唔到转头嗰啲啊。同埋今年会破喺骗财或者借出收唔翻嘅坏账方面，咁所以同埋偏财上面咧，亦都可能因为炒股票失利或者做生意。
生意不好而造成一個破財，所以今年財運方面就特別小心。如果你想補補你的財的話，那我建議你第一個黃玉來守一守財會比較好一點。至於健康方面，健康方面今年要注意一些氣管和意外問題，因為意外問題會造成下半身的問題，譬如可能你撞車撞身會扭傷啊那些，那而肝啊、腎啊、腿部啊、臀部或者坐骨神經都出現問題，建議適量運動有啦，就不要玩啲咩極限運動，不要做任何挑戰自己極限上嘅嘢。咁如亦都頭先講過，因為肝同腎嘅會比較出現問題啦，咁所以會建議係飲啲咩川貝啊或者枇杷膏嚟潤潤肺喉。咁或者如果補腎嘅可以考慮腰果同核桃啊。咁你腎好自然你肝都好噶啦，所以呢嘢要注意一下。OK， 今年事業上咧就其實冇咩太大變化嘅。比較風平浪靜，今年工作上就女同事就成為你的貴人，所以不妨多點去聯誼一下。今年如果要長期出外公幹的人就要小心一點，因為會出現問題，成不成功或者會招惹到一些麻煩，盡可能今年留在本地做事會比較安全一點。就今年就所以如果如非必要都不要出遠門，除非真的公幹，如果不是公幹你出去玩的就留在本地好一點。咁啦，喺其他方面，因為今年咧會容易工作上造成自我迷失，所以好容易會忽略咗身邊嘅感情啊、屋企人啊，咁或者可能有時迷失到連想交際應酬都懶得出門口啊。咁但係記住啦，天將降任於斯人，有時都要識得放鬆自己，唔好因為工作而你自己孤單一個啦嘛。咁好啦，喺今年嚟講咧，金牛座咧千祈就唔好太過迷失自我，由於得到貴人。賞識同努力工作的情況下得到大眾認同其實是好的，但係記住不要像盲牛咁，如果唔係贏了世界，輸了你自己就無謂啦。點解？因為工作過量的時候，咁你忘記咗身邊啲人，咁可能正如啲歌詞咁啊，贏了世界輸你，或者係可能像我一時盲牛咁嗰啲無謂嘛。所以唔好迷失自我，唔好太過沉迷工作。工作係好，但不過都要分清楚適量嘅休息啊。咁好啦，然後我哋讀雙子座咯。雙子座今年會出現三合的情況，整體上就比較得心應手，因為三合我們叫一個好貴、好的人緣貴人合，而且人緣桃花都特別比較好，做事都比較幹勁，比較活潑，比較落力樂觀，但是會有一種不服輸的心態，而在這個心態情況下會造成妄下決定，即是立亂做決定，從而會令到你人際關係、合夥人、配偶或者工作上在聲望上會受到蒙上一個損失，所以尤其今年特別小心同女性合夥人啦，所以今年要學呢個官字啦。呢、這個官字我就代同大家解釋一下啦。官就係代表你呢、這個觀察，去審視啲人嘅件事，你適合做，凡事你做網下決定就先三思，停一停先。人緣好，唔好俾嗰刻人緣衝翻嚟頭腦，所以個官字呢個點啦。嗱，今年財運咧其實都係算係平平，就算有三合財運都係平平，唔係太好，係合在貴人上面啫。嗱，雖然冇咩太大變動。但是自身財運都不會有些問題，但是如果做生意的老闆朋友要小心一點，因為今年合夥人的資金掌控會出現問題，這樣是要小心的。財運就正財冇，偏財上面就要注意你合夥人的財運上面，所以今年打算在今年合夥或者同人做生意之前，你就想清楚要了解對方是不是有不必要的緋聞，或者是無論他身邊有很多緋聞，或者是有得不清不楚的數，你要搞清楚個背景先。如果不是你盲中中同人合作，一時衝動的時候，原來他背後可能有些不良的緋聞，或者可能他孭著身債而走嚟找你同你合作的時候，造成你破要你孭曬負擔咁唔好啦，所以要小心啲啦。同埋投資之前要做少少功課，如果唔係嘅就得不償失，就唔好太過。今年其實對雙子座嚟講就偏財唔算太理啦，所以正財比較好啲。所以小心一下啦。咁健康方面咧，今年就會有啲暗疾咧，發熱、出血或者係發炎嘅情況。咁所以建議盡早做一做身體檢查，就以免養成一個大問題。咁除咗自身健康問題之外咧，都會因為工作量應酬過多。因為有應酬，應酒難免就冇所謂，就少乜免噶啦。但係唔好一時逞強，人哋出錢就你出命去搏命飲、搏命食煙。咁啊，同埋唔好過分縱慾。始終嘅健康為上，因為由於應酬過多嘅時候，咁你變咗會傷肝同傷肺。咁喺呢個情況下，我都係建議大家中意飲多啲蜜糖水啦，嚟護護喉，或者飲雞骨草護護肝，咁等你個肝起碼酒精唔會傷個肝太多，或者就算傷咗都起碼可以保護翻啦。咁喺事業方面啦，今年就要小心啦，有種聰明反被聰明。雙子座本身又係聰明、醒目、
是无可否认的，但不过有时由于今年贵人三合情况会显得你过分于聪明，就一时冲昏头脑，这是特别注意的。那不论你上班做或者跑业绩定是做老板，人都会你都会呈现了你自己的野心，甚至上手比人更优势，或者可能为了做一个业绩出来不惜介意去呃人，去或者伪造那个业绩出来。由于这个不服心的心态，反而会造致了你以为做一个假业绩可以呃到人，原来突然之间被人 find out 的时候，就聪明反被聪明，导致你自己反而被人骗回，从而有可能破财情况。所以今年事业上亦都要保持这个观望的观纳这个字去行事，所以看清楚先，不要因为一时冲动，不要因为一时之间为了面子而冲出去，停一停，望一望，想想，会比较对你事业上亦都有帮助。咁好啦，今年整体上今年双子座感情方面咧，单身嘅可以借助今年嘅活跃性，因为有三合贵人啦，咁合亦都可以代表你人缘桃花嘛，嚟展示下你个人魅力。咁所以而且尤其出外旅行嘅时候，特别有贵人相助，就算遇到咩问题都好，都会有人帮你化解，所以有啲唔使担心。同埋，但系唔好千祈过分地表演，如果唔系就真系聪明反被聪明误啦。即系如果太过 show off 嘅话，会累到你自己。咁而头先讲嘅，因为今年感情生活比较好啦，单身又比较有利，所以话唔系你出外旅行或者系你出去 socialize 嘅时候，即系出去hang out party 聚会嘅时候，有可能会识到你另外一半或者识到女朋友噶，可以留意啦方面啦。咁至于啦，整体上啦，今年双子座其实就问题唔大，一直识啊学识个观字得嗱，呢、这个观我重新强调，呢、这个易经上面嘅观，封地观系要审视审核，望清楚衡量下先。咁同埋亦都要注意一下，聪明反被聪明，呢、这个可能就系唔好太过冲，如果唔系佢会适得其反啦。今年作为呢两个座右铭嘅话，就可以安然地度过今年2021年啦。嗱，至于喺首饰佩戴方面咧，我建议大家可以佩戴紫水晶嚟催催财同埋催贵啦，因为本身你有贵人啦。咁财运方面可能就因为合作伙伴钱银上会出现问题，所以催催财催催贵会好啲。咁好啦，今年巨蟹座啦，2021年巨蟹座咯。嗱，我巨蟹座今年会出现六冲嘅情况。嗱，今年变动系比较大啲，个问题大多数系嚟自于外界嘅，比较唔系你自身系外界影响到嘅啫。咁呢个影响会系嚟自于你个合作伙伴 partner 或者系你另外一半。咁所以今年亦都学识个观同遁。嗱，呢个遁就系代表隐藏或者系潜伏，唔好咁急冲出嚟。反而做一个被动式的情况下，今年的这个观同盾是被动的。今年如果打算出外旅行远游或者进修的人，或者可能就未必咁顺利，建议安守本分做回你自己的事就比较好啲啦。如果今年有想出去寻求玄学或宗教情况，就不要盲目崇拜同拜人做相同，那你就要想清楚你所信的宗教是个来历在哪，不要入邪教嘛，始终都入咗邪教破财无位啦。嗱，喺财运上面咧，今年算系普普通通，唔会太大嘅起落，亦都唔会太大变化。但系有机会接触到一啲有财力嘅人同你合作，即系譬如啲特别有钱嘅老细会对你投资啊，咁从中你可以赚到嗰啲佣金或者资金嘅，算唔差嘅，几好噶。但系要注意一下合伙人嘅性格，会有啲脾气怪异啊，即系可能钱系有啦，亦都带啲脾气，因为咁样会令你可能觉得有啲烦恼，因为始终。喂，大佬，佢性格差啲，咁可能你要烦系点样 handle 佢性格啦？嗱，如果系老板或者自己团队嘅人咧，钱方面咧就会花喺应酬同埋喺呢个招聘上面，公司开支亦都会比较大咗，所以做巨蟹座老板，你要留一留啲资金留翻嚟，喺呢个招聘上面或者做呢个应酬上面，俾公司开支啦。咁健康方面咧，今年即系纯粹注意一下个脾胃、肠胃小问题啦。嗱，因为工作上而废枕忘餐。只要不是長期的話就 OK 了，記得休息啦，適當時候休息，還休息吃的時候吃東西，那身體沒什麼大問題了。至於食療方面呢，我建議大家譬如用南瓜或者豆腐來健胃健脾胃會比較好一點。那事業上呢，事業上會出現糾紛，這個壓力是來自於合夥人或者工作上的夥伴，不是你自己啊。因為剛才我說的，因為財運上面你合夥人的脾氣會怪怪地的嘛，所以你會覺得他們的控制或者脾氣會大了，你可能会顶唔到呢样嘢，烦烦呢样嘢啦。咁甚至会佢哋会觉得佢对你做嘢意见多添啊，即系佢对你意见不满，但系又帮唔到手，即系可能噏埋一大堆啦，
俾意見你，但係你叫佢喂，不如你幫下手做啊，佢又唔會做嘅，所以事業上可能會出現呢個情況。所以不論你工作同合作上之前咧，你事先清明清楚，最好就是白紙黑字。如果唔係咧，就免得造成日後嘅不良嘅糾紛啊，即係免得到時明明你係咁，你咁嘅意思，原來你個 partnership get 錯意思嘅時候，整壇咁嘅大鑊嘢俾你嘆，又令你名利損失，咁就無謂啦。好啦，咁感情感情上咧，今年會出現同床異夢嘅情況啊，咁會聚少離多。咁即使喺感情上稍微有少失意嘅，但係對名利上事業上嘅有翻成就，亦都得到其人意相助。所以今年上咧感情就麻麻地，但係喺事業同財運上，如果你 handle 得到，你可以做得好嘅話咧，頂得到你合夥伴，而你合作之前你有白紙黑字或者有事先聲明清楚嘅情況下，基本上財運同事業上今年對巨蟹座特別有利嘅。嗱，今年巨蟹座只要識得學觀同遁呢樣嘢咧，嗱，觀就在於觀察啦，頭先講過，咁啊睇清方向，咁啊無往而不利啦。潛啊，遁者就位於潛藏，咁先擴張自己嘅實力，穩固咗先，喺地下擴張自己實力，唔好太過防上面，咁免得到時日後有咩唔妥嘅時候，咁起碼自己可以另立門户嘛。咁至於啦，飾物上面啦，可以帶一帶月亮石嚟配合，增加你啲配偶啊，或者你個合夥人要契合到，或同埋增加你個人桃花嘅。好啦，跟住到獅子座啦。嗱，獅子座今年要出現傷害嘅情況。嗱，呢種傷害咧就話俾你聽，會有一種無妄之災發生。明明件事就唔係好關你事，但係咧就無啦就俾咗白狗偷食就黑狗當災，咁你就無啦就做咗只黑狗啦。咁喺呢個情況下咧，令你覺得不論嗱呢個情況係嚟自於你下屬或者你子女，即係 under 你嘅人啦。所以你學記住呢樣嘢，因為你做緊人上司或者做緊人父母都好，因為是無妄之災，所以你要學住嗱《三字經》裏面有一個養不教父之過，教不嚴師之道呢樣嘢，即係話俾你聽，你下屬出咩問題，其實你都有少少責任，所以你都要跟翻少少。所以今年獅子做人係比較辛苦啲，要幫人執下手尾，但係都冇辦法啦。如果唔係嘅話，明明唔關你事，都仲你都要做之後無謂啦。嗱，咁喺財運方面咧，今年財運其實都係平平，唔會太大特別影響。唯一要注意翻咪可能喺偏财上面啦。嗱，偏财上面嘅话系会出现，譬如可能另外一半或者你合伙人嘅财运上咧会出现啲周转不灵嘅问题啊。咁呢个要小心啦。咁至于你点样补救咧，咁我可以譬如留翻大家睇我九曲飞星个文或者我嗰段片，我同大家讲下点样去催财报财局噶啦。咁嗱，健康方面咧，今年精神上就有少健康精神。是在精神上面有些问题的。嗱，点解？因为小人的关系而做了无妄之，明明不关你事，你都要舐嘅，咁造成了咧会有些失眠和精神崩溃。嗱，记住学识放松心灵啊，同埋减压，唔好令到自己成为一个言上之战或者惊弓之鸟。身体毛病就其实冇乜噶啦。咁凌晨方面咧，我建议大家譬如饮啊洛神花茶啦，咁啊可以凌晨安定啦。咁所以。整体健康冇，系唯独系精神压力会比较大啲，压力都系嚟自唔知几时会你下属做过啲咩料咩非。咁事业上咧，今年事业上工作会有一个转换嘅心态，同埋一个或者会有转工嘅情况啊，亦都因为容易人哋合理错，即系工作上人哋妒忌你，间接性会碰到啲醉翁之意嘅敌手、竞争对手。咩叫醉翁之意竞争对手？即系譬如话。你做嗰啲嘢，人哋睇到，人哋妒忌你，佢就刻意做啲嘢嚟整衰你。会譬如可能会特登刮你啲丑闻啦，或者系刮你啲唔好嘅嘢，而导致你自己公司企业啊，或者你个人名誉上面会受损。如果系从政嘅话咧，更容易俾人知道你啲内幕曝光啊，即系啲咩政坛人士系私咗啲政坛人士，特别小心今年啲。秘密啦，唔好俾人爆啊！如果唔系啊，同埋小心用人啦、啊，我留意同埋要睇紧你啲下属或者仔女会唔会爆呢啲不光嘅嘢。咁啦，今年外出嘅话会有不顺同埋在外会同人嘈架，点解？因为就系你嘅无妄之灾嘛，所以尽量就能忍就忍到，同埋要放低学狠，放低呢个狮子座嘅高傲同脾气。嗱，狮子座本身系高傲，即系有种皇帝嘅性格。咁今年可能要放低啦，唔好下下都同人嘈。要學懂忍讓啦，
咁因為呢個世界唔係為咗你嚟轉噶嘛，即係唔好諗住哦，我係獅子座，咁我老細，我話事咗，我話曬事。其實你咁樣好容易會令到人哋有話病線有鑊金噶。咁所以當然你要知道利有之利當然好，但係要知道無謂用處好重要。所以換個角度諗咯，比較重要啲。嗱，咩叫有之利而無之用？這個係出自於《道德經》嗰邊嘅。咁略略講下，即係譬如嗱，你見到眼前嗱。名利上好好、喎，即是可能见到喂呢条好似即应该简单啲，我见到有杯水咁我解渴啦，但不过可能你冇諗过喂水呀，咁你都要諗下你有个吉杯你先要装到水嘛，所以你多多留意点样吉杯或者点样将个吉杯变大去令你杯水去更加多你更加帮到你，所以你留意呢样嘢啦。今年狮子座呢只要学识咗头先讲啦，教不养，养不教就父之过，教不严就师之道啦。这个情况就是因为你教管好你下属，管好你仔女，教识佢，或者睇紧啲执好啲嘢手尾，唔好俾嗰啲有话病咩人喺度怂冲流出。咁亦都因为今年无妄之系由佢哋嗰边带出嚟嘅，所以你特别小心啦。同埋会比较容易，如果你表佢哋做唔到嘅话，分分钟而令你俾人话上系你教导无方啊，所以特别要注意。咁饰物上面咧都系嗰句啦，你可以带翻白水晶净化你嘅心灵，消除翻你嘅负能量，而增加你个人嘅正能量。咁你起码做嘢会更加积极啲，亦都更加小心啲。所以整体上今年狮子座嘅人咧，其实好简单，管好呢啲下属搞掂啦，睇下佢咩做嘅，执漏嘅，执执手尾啦，咁你问题唔大啦。好啦，跟住到处女座咯，嗱，处女座今年会有暗合，暗合嘅情况我哋讲暗贵人。在暗地里帮助就不会浮面的，即是譬如你想做某些事而背后有人帮你处理了这样。在在外表面上看就好像困难重重，但一切都是过眼云烟，因为你背后有贵人暗贵帮你相助嘛，亦都说是柳暗花明也穿一年的，稍微要注意一下健康问题啦。想在财运上面呢，今年都是亦都算平平，是啊，其实没什么特别变动，反而要留意一下你身边配偶同埋合伙人都是一个周转问题，资金周转不灵情况，偏财上都是小心投资同生意。咁好啦，今年健康咧亦都因为脾气造成嘅肝火问题啊，亦都因为投资失利啦，咁为咗可能会想追翻条数啊，想填补翻自己嘅损失，所以而从中俾自己更加大嘅压力。咁繼而變得脾氣暴躁，變得好敏感啦。嗱，記住學識放鬆心情啦，減下壓啦，唔好令自己太過上火乾燥。因為如果你壓力大嘅時候，肝火盛嘅時候，咁你咪容易虛火上升，或者係造成失眠嘅情況。所以你要小心啲啦。嗱，今年就宜少食少啲煎炸辣嘅嘢。嗱，因為煎炸辣容易上火，你本身又敏感。精神上肝火上升的时候就更加火上加火无谓了，所以要少吃些煎炸的东西，身体就自然没什么太大问题啊，还要注意一下血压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你过量给自己压力的时候，可能会造成由于过量压力和你的敏感会造成可能会有些血压高的问题，亦都是本身处女座亦都比较容易有中风的可能性，所以最好要量量血压。同埋如果降火方面咧，我建議大家，譬如涼茶啦，或者紫菜海帶呢啲係比較寒涼性，可以講減低你個人嘅火氣啦。咁好啦，至於蜂蜜咧，就潤潤你嘅喉啊，等你個人更加舒服啲。咁同埋可以幫助減血壓，所以健康方面可能多啲食嗰啲嘢，或者係大避響身啦。咁事業方面咧，今年就會有啲阻滯嘅。嗱，阻滯都因為工作上產生嘅疑問咧，會覺得。工作上去到樽頸位，你想即係揾唔到突破，其實正常，因為做到咁上下，你梗係會有啲去到樽頸位，你想唔知想點，亦都正正代表咗你將會有一個突破性空間，而呢個樽頸位就係呢個突破點，你過到之後就一帆風順。所以今年事業上一個轉捩點嚟，轉捩點嘅一年啦。咁亦都因為有暗貴人幫你嘅情況下，所以亦都好容易打開咗，其實係會有啲煩惱。一系会烦少嘢，但不过暗地有人帮你 solve 咗呢个问题嘅时候，其实就 OK 噶啦。记住啦，今年不论在外几辛苦都好，屋企系你嘅靠山。今年
喺遷移宮啦，咁啊上面有天王星，即係意味住今年你可能會出去散散心，或者會報讀啲專門嘅課程，直至令你自己開闊眼界。亦都呢樣呢一點，亦都可以幫你突破咗你個樽頸位，因為你自己可能未必，你工作上可能經驗到啦，但係你覺得我上唔到位咁點啊？或者你試下去出去散散心，散心完頭腦清醒咗，你知道個樽頸位點樣突破，或者可能係咁啱你缺乏咗某一方面嘅專門知識，你報讀翻。咁就突破咗啦，所以今年盡可能嘅報多兩個 course 冇問題嘅，對你更加有幫助。事業嘅話，嗱整體上處女座做事嚴謹係好，但係都識得放鬆啊。由於過分嚴謹，令到自己走咗樽頸位，用迷失啊，即係你困緊自己，哎呀死啦！我點樣突破嘅時候煩到呢樣嘢嘛，所以今年更加需要出外遠遊，心情放鬆一下。將心裏面嗰杯水咧就倒清佢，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試下。拿住用有一杯滿嘅水，你再斟水落去，水咪倒瀉咯，咁咪更加冇乜用啦，咁咪更加嘥咗啲嘢，所以你清空咗杯，你先去加啲新嘢，咁你入咗新嘢就，咁你自然可以將你個事業上嘅樽頸位就突破咗啦。咁所以從中就學過新嘅知識，咁啊揾到喺疑惑中揾到答案啦。咁屋企方面咧，對處女座嚟講係一個安心嘅港灣，一個避風塘。嗱，出外打拼就可以更加無後顧之憂啦。以及屋企人揾到你想要的答案，所以除咗出外遠遊時候，有時或者兩人翻屋企，觀察屋企嘅嘢，隨時可能幫到你解決咗你啲問題噶。嗱，咁至於飾物上面咧，今年我比較建議大家帶六幽靈啊，增加你貴人力量，因為你今年暗貴人啊，貴力量不足，即係冇不足，唔夠明顯，唔夠突出，所以帶呢個六幽靈。除了增加你事業之外，亦都增強你的貴人，會更加明顯啲，會比較好啲啦。好啦，跟住天秤座啦，天秤座今年都是三合情況，同雙子座的情況一樣啦，就比較得心應手，桃花人緣比較好啦，亦都容識到呢啲不少奇人異事啊，應酬上嘢都會多，桃花亦自然多。嗱，大家唯一要小心啊，桃花多睇你點樣處置啊，呢個我成日好強調同大家講，桃花係人緣，人緣桃花唔代表係男女朋友，如果你用得唔好，就出去。多交男女朋友，即係亂咁溝仔溝女咧，咁可能造成你配偶不滿，所以你要小心，惹到不必要嘅三角關係。但係今年應該就唔會太大情況噶啦。反而人際上關係咧，天秤座就唔太需要小心，因為天秤座本身有個優點，佢識得喺兩者平衡，喺個秤上面啊攞中間平衡點，所以我亦都唔會太擔心天秤座今年會有偷食情況嘅，即係純粹人緣多，可能會出多咗輕勾，多咗應酬，少咗你屋企人啫。呢樣你學。學下點樣控制就得噶啦，小事嘅。嗱，財運上今年都係平平，其實冇乜特別影響。整體上個人偏財反而有少少改變情況，你可能會諗到個新嘅生意模式，或者新嘅偏財收入來源啦。呢個偏財模式或多或少係你身邊朋友帶俾你嘅提示，而你嘅合配偶或者合方亦都因為你嘅影響而導致佢哋正財收入嘅來源，或者會有轉工嘅情況。在这个投资方面都半喜半忧，都尚算 有所得利的。所以整体上财源在天秤座今年都不觉不失算稳步上扬 ,OK 的。健康方面今年交际应酬多了，容易造成喉咙损伤、肠胃或者 肝的问题。应酬都有贵，应酬烟酒多你一定伤喉伤肝，伤胃一定会的。亦都會有啲突發病嘅事情發生，所以今年就算為咗工作而應酬嘅話，煙酒捱夜多咗，咁同時都要量力而為，唔好人出錢就你出命，為咗張單翻嚟，有時你行運翻啦。咁啊，身體就唔會有啲太大毛病，就少食啲刺激嘢、辛辣嘢或者容易上火嘅食物，最好可以話少煙、少酒、少捱夜。由於應酬過多，今年都係建議你飲蜂蜜水嚟護護喉啦，或者雞骨草嚟護護肝。咁至於你話 OK。喂，咁我捱夜喎，咁我可以建議，譬如話你飲花旗參茶啊，或者洛神花茶去檸檸神，等個人舒服啲啦，打下火。嗱，今年事業上就冇太大嘅改變，係除咗應酬工作應酬多之外咧，對上班族嚟講算係平穩啦。咁但係由於做生意嘅話咧，或者有兼職或者跑業績啊，即係睇你嗰啲跑單嗰啲人咧，今年會明顯額外多咗偏財收入，即係會多咗。佣金啊，或者多咗客源俾你啦，咁從而你個偏財模式會改變咗，得到明顯嘅幫助啦。
而兼職的人更可能會將眼前的利益效果轉做正職，即譬如可能你正、有份正職工作，然後你、offline 的時候，即係唔係翻工嘅時候，你可能會有自己另外一份做誒呢、這個搞小生意，我做 online sale 嘅時候，咁你 online sale 嘅生意可能做得好咗啦，多多客嘅時候，你可能會覺得喂，我不如專攻 online sale 算啦，我唔翻工，會有呢個心情嚟講啦。尤其做老闆或者主管你要注意一下啦，因為今年嘅羅卜宮出現咗海王星同埋兄弟宮嘅忌刀同埋遷移宮羅喉相，即係整體上簡單啲講，你今年員工或者下屬會有被人挖角或者有員工離職嘅可能性，所以做老闆要注意一下，員工可能會離開的情況啦，嗱留意啦，咁冇乜嘢啊，即係純粹你個命格上面，即係今年天秤座出現咁嘅情況，會有可能性，即係員工走嚟走去啦。整體上天秤座就出外靠朋友固然啦，工作關係上都好，亦都唔好忘記咗歸家呢樣嘢，即係你出去應酬多，你一定要翻屋企，記得都要識得翻屋企啊。因為由於你今年嘅田宅宮咧，其實個問題上就唔係太靚，咁同你夫妻宮有啲相應嘅情況下咧，會造成可能你長期喺屋企聚少離多，或者長期唔喺屋企，咁造成屋企或者配偶嘅脾氣不佳，即係可能對你唔太滿意啊，或者成日會話你喂，你仲當呢度屋企嚟嘅咩咁樣？所以你要留意一下呢度啦，注意一下啫，就唔好太過分成日應酬，適當應酬啦。同埋投資方面就小心為上，做多少功課會比較好啲。咁至於飾物上面咯，咁我建議大家帶粉晶啦，去增強翻你屋企人或者你配偶上面嘅關係嘅。好啦，到天蠍座咯，今年天蠍座亦都出現一個雙刑嘅情況。嗱，呢種刑咧就係講緊口舌上嘅一個是非上嘅刑罰。嗱，響交談上或者做事上容易有以下犯上，或者俾人覺得你冇大冇細咁樣。或多或少都同翻你上年即系2020年嘅行內名氣有關。點解？因為2020年咧，天蠍座人係行行內名氣就比較好，圍內圈嘅名氣高咗，會容易產生一個自負啊，即係覺得唉、哎，我名氣大，多人識嘅，我梗係嗰啲講嘢都大聲啲嗰啲心態啦。所以天蠍座要小心呢樣嘢。嗱，今年2020更加應該三思而行啦。嗱，少説話多做事，證明自己。過往嗰年嘅名氣唔係好似浮雲一樣啊，掂一掂就散，所以今年係對天蠍座嚟講係一個好極端嘅一年，特別注意。嗱，成年裏面身邊開始有不少啲牛鬼蛇神去考驗你嘅勢，即係點解會更加多人走嚟踢館啦？因為你上年虛行多咗嘛，咁今年啲人會睇，喂，上年個個人話你咁掂，我今年睇你咪得啫，會有啲人會妒忌你，我真係試你有幾多料，有幾多斤啊！所以今年天蠍座一定要好著重實力，唔好諗住你自己虛涵名氣有幾多人識你係冇用嘅，大家要睇你有幾多料先得。所以如果今年通過呢個試煉嘅時候，你就可以平步青雲，更加上，亦都可以話好把握今年機會嚟打怪升級啦。打怪升級即係咩？人哋嚟踢館 pass 嗰啲考試，咁你咪自然會更加有實力，更加啲人喂，原來條友真係有料喎。唔係虛嘅，咁你咪升到級咯。嗱，財運方面咧，今年正財都算 OK 嘅。咁尤其啦，靠把口啊，靠勇敢制啲行業啊，即係譬如啲咩 sales 啦、電台 DJ 啦、教師啊、節目主持人啦，或者係你做保險嗰啲保險從業員啦，嗰啲人會比較有利啲。嗱，財運今年算唔錯，亦都但係亦都會有一年至少一次嘅破財情況。嗱，點解咧？因為破了是、可能投資失利，或者是你買的東西失去了價值，亦都會造成財來財去的情況。為什麼我剛才說會破在這個破在有價值上，譬如可能你投資上面，即是譬如你買個股票，今年可能個股票你買哪隻就可能會比較明顯跌一點，沒那麼易升，或者譬如你買一些酒，即是有些人好像我比較喜歡那些酒類存放樣的時候，可能你一個不小心支酒可能譬如你放可能是92年的酒，92年紅酒，可能你一個唔小心打爛咗支92年紅酒，咁咪冇得再升值，咪損失咗支酒，咪嘥錢咯。或者可能你啲金銀價可能會俾人打劫嘅情況啊，所以都注意一樣嘢，會應喺呢方面嘅。嗱，今年會比較容易有發燒、發炎同埋上火嘅問題啊，健康方面亦都注意下肺部啊、器官啊同埋神經系統。
今年因为压力而造成，因为钱而造成压力啊，得病，为钱而烦恼病，财多身弱呢叫。好啦，因为财源多之而忘记咗休息，为咗搵钱啊嘛。而今年双赢嘅情况，亦都成行内圈嘅是非多，所以亦都俾咗你个压力多咗，多咗人嚟踢馆啦。加上天蝎座比较容易有忧郁嘅性格，点解？因为天蝎座响中国生肖嚟讲系亥月，会容易当你亥亥出现嘅时候，即系譬如尤其猪年或者响农历嘅十月啦，会比较情绪会有啲不稳定，自然会有一个精神上会出现个问题嘅，所以容易有忧郁症嘅倾向，又本身又冇办法避免，你要小心一下啦。咁心情会容易不愉快，容易屈出个病出嚟，所以要留意一方面。嗱，咁好啦，飲食上面咧，建議大家譬如用洛神花茶啊、檸檸神咁等呢個，唔會咁易屈住屈住。咁至於肺啊、氣管嗰啲，梗係用翻枇杷啊、川貝液啊或者枇杷膏嚟潤潤喉啦。咁啊，事業方面注意幾點嘅啫，其實嗱，第一，今年小人多咗，牛鬼蛇神就容易揾上門，因為佢有妒忌你，所以因此過嚟係踢館嚟考你嘅，你 pass 咗冇問題噶啦。咁啊，第二点就是你今年人事上的关系比较劳心劳力，因为大家就将你的工作上放的焦点在你的个人上，而不是响你的名声有几大，同埋人际关系上面会呢一点会容易同人嘈交，会造成呢个口角上或者牵涉法律上的纠纷。点解？因为大家见到你工作上的嘢会虚行，就会踢你管，同时可能会涉及到特登可能用啲某啲法律灰色地带扇你一镬，所以呢样注意。同埋今年你底牌有几多，大家会睇晒你有几多底牌啊。所以点解话今年天蝎座嚟讲系特别系极端一年，大家聚焦喺你个有几多实力，个底牌有几大，会唔会俾人一铺清袋，定系俾人定系今年平步青云，就睇下你今年2021年你有几多底牌，几多实力，你唔好真系斋噏，你做得到。勝者為王，做不到你就拜拜了。咁啊，總結嚟講咧，天蠍座今年就財多麻煩亦都多，大家對你嚟講唔再單靠人外邊俾你評價，即係唔可能話喂啊邊個朋友同我得過，咁我就用你啦。反而係更加話啊邊個同你講咗，我更加想睇下你有幾多料，或者會翻查喂你啲嘢準唔準啊，或者你話真係做唔做到嘢㗎咁樣，會睇你個實力有幾多啦。即係等同就好似，你是一支百年的靚酒啊，還是工業酒精扮大佬呢？那就看你這件事了，看你有多少實力了。因此今年是比較辛苦，但辛苦得來值得的，你會得到很好的經驗，從而去認真去審視自己的價值觀在哪裡。這個價值來說，你的實力有多少料在你實質在手，而不是你虛行背後你認識多少人。我說這件事啊，飾物上面譬如戴玫瑰石或者紫水晶，增強你個人的實力啊，同埋啲人緣關係貴人啊，好啦，射手座咯喎，嗱，今年射手座咧就行內名氣啦，同就行翻上年嘅，即係好似2020年嘅天蠍座嗰年啦，行內就大家會對你作出一個幾好嘅評價，喂 ，OK 喎，即係就會留意你個名啦。嗱，如果今年有咩想做，即管可以放心去做，其實比較成功，因為大家都係聽你，都係憑你對你嘅評價，即係可能話阿 A 講贊完你。然後 B 想知道你得唔得，佢就聽完 A 講啦話，你得，咁佢就直接用你啦。所以其實你今年做咩都可以放心去做，再加上你今年係朋友係你貴人啦，兄弟都係你貴人，所以喺呢個優勢下咧，你更加可以俾更多人知道你存在，可以特別靠名氣靠口碑人特別有利啲。但係要注意，名氣好壞取決於你自身行動啊，英雄定曉紅就真係睇你自己啦，因為有時。你是可能會名氣好，突然間可能一個 post 或者埋錯邊，就一日清你袋，就俾人覺得哇呢條唔得嘅壞名氣，都是行內名氣嚟噶，睇你行好定行壞啫。嗱，但係財運方面咧，反而就唔係咁理想，會有一個大破財情況。嗱，錢啊通常都會花喺裝備自己上面啦，或者買入啲比較保值啲嘅物品係可以嘅。即係點為之保值嘢？譬如可能。買酒啦，紅酒你一定升值啦，買屋啊，或者係有啲古董啦，有錢買到嘅，或者係買係啦。咁裝備自己喎，譬如做翻你睇你邊行啦，嘥錢去裝備自己，令你自己更加升值。打
但是如果用在赌博投机上面就一发不可收拾的残酷。为什么？喂，赌博破财的话，你今年破财你还走去赌钱，分钟你可能赌的输就输身家，所以到时你真的名利相失，就赔了夫人又折兵就无谓了。今年投资的时候呢，真的要做多几次功课，即可能你其他星座做一次，可能要做两三次去 make sure 这件事你不值得投资，要小心行事，咁先至唔会名利相失，风险性系高噶啦，所以亦都冇办法，要注意呢样嘢。咁饰物上面佩戴嘅紫水晶咧，增强翻你个人嘅贵人同埋你财运，因为本身贵人强，亦都可以再去催强啲，咁财运会亦都同你保保住先嘅。好啦，咁健康方面，今年健康问题就唔大啦，咁都系注意一下肠胃问题嘅，其实主要都系食翻啲暖胃嘅嘢得啦。嗱，亦都因为今年多人识咗你啊，亦都会多人咗揾你做节目啊，做演讲啊，或者出面访问增加几率多咗，即系你对话多咗啦，咁容易造成喉咙干涸嘅问题，呢个要注意一下。咁所以都系用食翻啲润喉嘢，譬如好似川贝液啊、枇杷膏啊，咁啲蜂蜜水嚟污喉，搞掂噶啦。咁好啦，事业上嗱，今年由于系实行行内名气事业上啦，所以行内发展会比较大啲。行内会成为一个新星，即系咩叫行内行外咧？其实譬如话你系一个圈子，即系个简单啲，譬如你娱乐圈咁啦。咁你娱乐圈入边可能会啲导演啊、艺人嘅经历上多咗人识你，而唔系多咗观众识你，咁呢叫行内。行外就系你娱乐圈以外，就可能譬如啲观众嗰啲叫行外圈行。圈外圈内行内行外嘅分别啦，咁所以今年系行内围内啲人识你多啲，知道诶有呢个人存在，有新星出现，新人冒头，所以会知呢样嘢啦。咁喺个风头情况下咧，会特别造成一个比较任性，因为多人识咗啦，哎，我咩都得，我话乜就话乜，因为多人识咗我嘛，所以可能会有呢个任性嘅价值。而依呢个任性嘅情况会埋下咗明年嘅果，即系咩叫明年嘅果？就好似今年嘅天蝎座啊嘛。大家会看你实力的开始，今年行明嘅，先听你把声声大，下一年就看你有冇货卖。所以2021同2022系有相关性噶。咁好啦，嗱，不管啊今年系短期课程又好，证书又位都，你都先攞到。点解啊？因为行内同学竞争对手大，因为你成为一个新星嘅时候，同行如敌国，大家亦都会对你有所忌三分，亦都有可能尽量办法去打大压你呢个新星嘅，所以。行内同行竞争对手多了，所以你更加需要短期课程或者证书去装备自己。所同时间圈内朋友贵人相持，他们造成了其他同行不是你朋友或者不是识你的人会更加妒忌你，所以圈内亦都有应该这么说，圈内多人识，同时也多人妒忌，所以你更加需要有证书，更加需要有其他的学位帮助自己，或者所以你更加读啲咩短期课程，免得到时日后有咩事嘛。再者，我头先都讲过啦，出年系考验实力嘅，今年你读到几多就攞几多，攞几多就攞多，读翻相关嘅嘢，你做过你嗰行，免得出年人哋问你攞成绩嘅时候，你攞唔到无谓啦吓。咁啊，整体上今年射手座咧人气，名气上春风得意，有贵人相助，事业上相辅相成啦。但系记住，高处不胜寒呢个道理啊。位置企得越高，跌得越痛。日后越需要自实力去证明自己系咪值呢个价。所以今年就算可以俾你浑水摸鱼都好，俾你可以乱咁吹话，哎呀，我识好多人，我好掂，好把炮都。但系到明年2020年时候，大家就唔会咁睇啦。同埋今年会有破财情况，所以更加你需要破响，读啲课程啊，或者去学啲新嘢。嚟填補翻自己嘅本身不足，將呢個破財轉為呢個急處用，即係學多啲嘢填補翻你嘅不足情況。嗱，今年任性都或多或少，亦都會影響咗感情生活，稍微注意一下，即係點咧？可能會發下大小姐脾氣啊，或者小爺脾氣呢啲，稍微收斂下就問題就不大噶啦。咁啊，到山羊座即係摩羯座啦。嗱，摩羯座今年有六合情況，嗱有六合貴人啊固然好，但係都受於個人嘅心性啊。即係內心世界嘅影響，同埋六親啊家庭關係影響嘅時候，今年整體上都會好似有啲力不從心。可以可行嘅就係今年財運咧就冇乜缺陷，今年財運其實都流。
對山羊座嚟講，嗱依然都係喺金錢上揾到安慰，同時會享樂，會有追求無厭。今年其實山羊座會有啲中意行走偏鋒路線，所以呢樣小心。追求危險情況下，你都會有啲風險承擔同埋刺激感，同埋今年做做得少風險評估。嗱，財運今年財運就超級理想啦，喺十二星座嚟講咧，山羊座今年財運最靚噶啦。咁加上本身呢個星座比較勤儉啦，比較樸素，所以喺破財上咧，就比較難上加難。除非你真係咩天災人禍嗰啲嘢咧，如果唔係啊，今年做一個小富翁啊、小富婆其實都唔係問題嘅。今年都會有投資方向，而投資方向大多數會有大膽嘅作風，而投資上亦都會有，譬如好似多咗會有可能會賭博嘅心態，所以呢樣要注意啊。因此咧，偏財上有啲急財相進，急財急進啊，偏財急進。偏財嚟得快，亦都係話由今年多到橫財啦，所以偏財正偏財雙收，正偏財加橫財三收添啊！就由今年嗱，健康上面就反而問題唔大，即係注意一下你心臟啊、背脊嘅血液問題，亦都注意下今年因為六親同埋家庭影響會造成嘅精神不足或心神不定。咁要注意，因為血氣不足時候容易造成手腳冰冷，嗱切忌捱夜。嗱，如果精神不足嘅時候更加唔好開車啦，如果唔係容易發生交通意外，從而造成呢個脊椎問題。咁我比較建議大家平時食啲烏雞補血啦，或者係花旗參啊、洛神花茶、檸檬靈神嘅。咁事業方面咧，今年事業上就冇乜太大變化，或者注意就係同同今年同同事間或者兄弟朋友之間嘅關係會出現咗溝通上嘅誤會，甚至要咗招致呢個爭論啊、是非咁啲問題啦。所以如果有下屬嘅咧，今年你會對佢哋工作表現可能會覺得唔太滿意，而造成呢個是非爭論。或者你可能覺得喂，佢哋都幫唔到手嘅，你個有啲咁嘅心態，其實一切都係出自你主觀心態，即係你係你覺得，即係其實問題未必係咁樣，所以今年亦都會產生同人協商時候需要面對嘅問題，即係你要諗清楚，或者跳出你本身個角度去睇件事啊。今年事業上特別注意，好啦，今年。山羊座六合入貴人財運亨通，六親人際上反而就一塌糊塗嘅，亦都因為今年嘅山羊座內心世界出現咗不平衡感覺，所以好同自己內心世界對話一次啊，真係要啦！今年山羊座唔好話咩啦，今年會借助呢個刺激嚟填補內心嘅不安啊，因此會傾向中意賭錢啊，或者賭博或者中意偷情嘅嚟換取一時之快啊。咁但係追求刺激之前咧，你都要諗清楚你能唔能夠承擔呢個後果先。如果唔可以嘅話，那你就應該更加去找回你的問題根源，而不是在險中求樂啦。飾物上面可以戴翻個黃虎珀嚟增強你個人的幸運同埋安神性嘅。咁我到水瓶座啦，水瓶座嘅人今年咧係貴人升入本命，因此今年就貴人高照，而性格上更加樂觀，人緣更加好添啊，因為貴人升照住嘛。但係財運上就麻麻地啦。嗱喺呢方面咧就更加有可能。要留意啊！今年會對朋友啊、同事、兄弟上會有爭執是非，或者脾氣差，造成一個不和嘅情況。亦都有可能因為長期唔喺屋企或者搬屋情況引申嘅呢個問題。今年社交上咧就會大出風頭，所以佢一班好朋友同貴人相助，但係切忌鋒芒太露而造成不必要嘅麻煩同埋暗箭啊！俾人背脊篤你，佢就無謂啦。財運咧，今年正財上都算 O K， 辛苦財啦。但是今年要留意一下，会因为被人呃而骗财情况，甚至会因为做人哋担保而误入借贷问题。投资上要量力而行，今年其实不利投资，因此投资失误而走上借贷情况会有这个可能性。亦都因为你今年贵人多风头大，呃你的人亦都会多，因为你可能不理三七，你都可能没想清楚哪些是你朋友，哪些不是你朋友，即是连酒肉朋友都当是朋友的时候，可能代表个被骗局啊，要留意啦。咁啦，至于健康方面，今年肠胃就有啲小问题啦，其实好少事啫，大多数发生情绪低落或者忧郁倾向，导致食欲不振，就都系心灵上嘅问题多啲。啊，今年同时心出外车，外出会遇上车祸啦。健康问题之外，因为自己情绪不安，即系可能会被人呃咗钱，觉得哎呀个心唔舒服咁样，只要好好控制下就得噶啦，识得发要识得。释放嘅负能量出嚟，咁啊，将人哋射你暗指，即系人哋督你背脊，
人哋背後講你話，人哋喺你背後搞小動作，就當為一個意願動力，即係人哋妒忌你啊嘛，你咁樣睇法，你將人哋背後小動作視為人哋因為妒忌你，咁你咪視為一個動力時候，做得更加好俾人睇，得人哋收聲，咁咪以正能量面對嘅話，咁問題自然就不約而遇啦，即係到時就冇咗咩健康問題，因為都係心理上問題多過你真係。生理上都是捱夜卡力垮，所以心理上要注意一下得啦。咁食疗上都是南瓜豆腐嚟健脾开胃啦。好啦，事业上今年就冇乜太大变化嘅。今年喺同事同兄弟姊妹之间关系咧系多沟通误解，亦都系造成你个心灵上系啲不健康，即系有啲心灵上唔舒服，导致你健康差啦。咁啊，社交上都太大出太大风头，做事朋友。亦都會識到朋友或者貴人相撞，但係太過鋒芒，鋒芒太露，都造致不必要嘅麻煩。你個頭先嗰重點講啦，稍微要注意下身邊嘅異性朋友或者同事，有可能成為你小人。所以點解話水瓶座今年多啲留意，睇清楚個人係咪真係適合做朋友啊？因為樹大招風，而好多時問題都唔係你本身問題，個問題唔係在於你，在於人哋妒忌你呢樣嘢，所以特別要注意。今年係事業上。同時係有呢個方面啦，始終有人的地方就有是非，有是非就有功。呢下你要學識呢樣嘢，或者你要記住呢樣嘢啦，冇辦法，人多一定有是非。好啦，咁水瓶座今年係處於一個江湖年，咁既然得到貴人相助，同時都有一班牛鬼蛇神妒忌你搞小動作，正所謂傻人有啲似係傻人有傻福。攞到武林秘笈之後，然後一班牛鬼蛇神虎視眈眈你，而想呃你入騙局，所以點解今年會有騙財可能性咁解啦？咁今年水瓶座主要學識一個夢之下，咁可以安然度過關。嗱，夢係咩意思？夢有兩意思，一就啟蒙開發，要學識分辨自己是非啦，分辨黑白；而另外一個夢就係蒙騙嘅意思，亦因為喺呢個喺易經之中有一句話：非我求同夢。同盟求我，初熟告，初无告，再三熟，熟俗而不告，离正。即意思话，人哋第一次问你，第二次问你，第三次问你，即系问多过三次，即系明摆明就试你兼玩你。所以喺事业上都系要留意啦。当一件事其实可能一件好小事，佢再三重复嘅时候，佢摆明就想害你噶啦。要留意清楚呢，可能有咁嘅小人存在，因为牛鬼蛇神多嘛。嗱，今年其实可以带呢个紫碧骰啦，或者增强你嘅微轮同埋洞察力、观察力，就令你更加睇得清边啲系牛鬼蛇神，边啲系人。所以要注意下，今年就学识呢个字蒙字，分辨咩人，咁自然就无往而不利啦。好啦，到最后双鱼座咯。相遇咗，今年會有三會情況。三會情況就利工作發展，尤其特別係短途公幹或者短途量有所利益。因為今年工作壓力大而造成一個胡思亂想，再加上相遇咗本身比較感性啦，咁通常往往就擔心啲，喂，我做唔做到啊？或者我無能勝任呢個工作啦。而因為喺胡思亂想嘅情況下，同家人產生不必要嘅不和，同埋心情上會有可能借助。物質上或者藥物嚟宣泄，但係切勿過分沉迷啊！即係咁感覺，點解咁講咧？即係其實你雙魚座比較感性，咁你又驚做唔到，咁同時可能家庭上，即係你因為你亂諗嘢，可能會造成家庭上屋企人未必知道你想點，而重新造成一個口角是非啊！所以呢樣嘢注意啊！好啦，今年自身財運係比較辛苦嘅正財年啦，咁你都留意翻有破財情況。今年嘅物質用比較多咗，亦都會多走動。咁呢個就算係唔係關工作關係都好，亦都會花啲錢嚟買嘢包裝自己。錢賺多咗，咁買嘢獎勵自己無可厚非嘅，但係多嘅啦，就唔可以過分追求，否則就財來財去啊。同埋買嘅時候考慮一下嗰件嘢值唔值升值啊。反正都破財，梗係買啲升值嘅嘢或者保值嘅，即係咩？譬如好似買啲。貴錶啊，勞力士嗰啲，或者你買啲 LV、Gucci、Prada 袋保值噶嘛，或者你買支紅酒咯，靚啲嘅紅酒，幾百蚊買咗嚟擺喺度，過多幾年升實升價啲嘢。好啦，咁健康方面今年都係啦，有腰啦，有腎同臀部嘅小問題，大多數問題都係發生於工作上，工作多壓力造成，記得休息或者成日坐嘅時候啦。
因為是做慢式坐得多的時候，可能造成腰骨有少少傷痛啦，盤骨有啲痛啦，需要注意一下。今年出外的時候揸車小心啲啦，因為健康問題造成嘅精神不振，要好好控制一下就得噶。咁至於學習點樣減壓咧，咁學識咗咯，咁問題自然咪冇咯，咁自然就冇病冇痛啦。嗱，建議上啊，多啲食翻啲腰果啊、核桃啊嚟補翻腎啊。嗱，腎好啊，自然肝好啲，好簡單，因為腎係屬水，肝係屬木，水生木，呢兩樣搞掂你，咩病都冇乜病嘅，其實都。好啦，到事業上，事業上最好有個好變化，因為今年職場上咧會有非常好嘅評價，事業上會充分表現你個人嘅能力，上司同或者老闆會對你另眼相看，會有升遷嘅可能性，從而會可能安排啲比較重要嘅工作俾你做，去睇下你能唔能夠勝任到，佢就可能有個理由升你啦。咁唯一問題就係、是，由於成為公司嘅紅人咧，老闆睇得起你嘛，免不了咧就會有一定的程度的辛苦和壓力，因為委以重任了，好在就有貴人幫你相助幫你渡過，所以好好把握今年的機會，所以今年事業上其實一流的，老闆看得起你就不要推搪，不要說懷疑自己做不到，既然老闆看得你緊有他的原因的，做到做自己就可以了。那到最後總結了，雙魚座今年其實事業上是極旺的一年，受到老闆的器重，上司起做工人自然多咗，亦都被委以重任，考虑下成绩嘅升职。而基于工作问题咧，都多次会可能出差短途出差嘅基情况，或者造成，亦都因为呢感情嘅造成，可能同屋企人啊配偶少沟通，造成一不必要误会，即系觉得喂你成日都唔喺屋企嘅，其实你都唔做，我都唔到你屋企啊，或者你好少陪我咁样嘅心态，所以你都留意呢样嘢。所以点解话头先话点解话一开波讲双鱼座今年可能会同家人造成不必要不和呢样嘢啦。至於因此亦都唔好因為自己壓力咗增加不少，而同時感到自亦都因為自身嘅感性咧，造成呢個中意幻想嘅性格，帶來一個胡思亂想。壓力係有，唔好亂諗嘢得。總之，其實雙魚座比較容易亂諗嘢，呢個係一個比較切記重點，唔好諗太多，對你冇乜幫助。老闆睇得你得啦，所以學識今年有自信，有自信。老闆睇得你，即係佢信你，咁你梗係有自信做出嚟俾佢睇。同埋分清楚現實同幻想係兩回事啊！你冇諗，有時啲人冇諗得太靚，因為雙魚座有一個問題呢樣嘢。嗱，飾物上咧，我建議帶呢個紅碧璽或者嚟提升翻你個海底輪。嗱，呢個海底輪有咩幫助啊？提升翻你個人行動能夠踏實力，即係等你個人更加踏實啦。咁整體上啦，總結一下啦，嗱，今年財運最靚就係山羊座，事業上最靚就係雙魚座。天蝎座咧，今年就要靠一靠实力啦，唔好话斋睇下，对你评价，你人哋今年真系睇你有几多料噶啦。咁至于好啦，射手座就虚衔名就多啦。咁当然因为十字俾人吹捧，所以会有啲自负啊、任性情况，要留意。咁处女座六合嘅屋企系你嘅个人嘅避风港，所以就唔怕嘅。就算有幾難困難重都好，實問題到哥。獅子座就比較無妄之災，要注意一下，好好管教下，或者好睇清楚執好你手尾啦。手尾唔係在來之於你，係來自於你啲下屬嗰啲，可能要跟緊少少啦。咁巨蟹座就六沖嘅變化多，睇定啲做人就搞掂噶啦。山羊白羊座今年就唔好咁衝動，係啦，因為如果咪有一衝動就唔好，一衝動就成個雙魚壓力就唔好啦。金牛座就辛苦財就 O K 嘅，一分耕耘一分收穫。咁整體上其他就冇乜太特別嘅啦。咁今日過就十二星座2010十二星座嚟到呢度啦。咁至於其他嘅，咁希望大家留一留意翻我呢、這個其他元空飛星局啊，即係譬如可能你有啲喂，我點樣布風水局？咁去留一留意我元空飛星局嗰、那個。嗰段片啦，會教大家喺2021年嘅時候，你點樣喺你個屋企九個方位裏面點樣催財、點樣催桃花、點樣催貴人，到時我再教噶啦。咁今日我暫時到呢度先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